咁啊，今日去到第4日啦，順德旅行。咁啊，首先亦都會去飲茶先嘅啦。咁飲完茶咧，就會揾啲景點去啊。咁而家仲未諗到。咁啊，如果計埋今日咧，咁聽日咧就會翻去香港噶啦。咁我都係會去翻嗰個順德嗰個汽車站啦，坐車去嘅。咁好方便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到咗差唔多到咗茶樓啦。順德有機菜心啊，咁都唔錯啊！個菜心其實真係冇乜筋嗰啲啊，同埋都整得幾靚仔。蝦餃王啊，咁幾有個椰菜花喺中間。嗌多咗個呢個係鮮蝦紅米腸。都幾脆呢個鳳爪排骨飯呢個係生滾鯇魚片粥啊！魚片都幾多下，其實畢咗少少都仲有好多，仲有少少生菜。咁佢仲有個豉油咧，就係又唔同喎呢個豉油。底本身都係好味嘅呢個真係，其實真係 OK。食完飯啦，咁咧而家就去呢個碧江金樓啊，咁啊會坐呢個巴士過去啊，要轉2次車嘅。途經呢個北滘公園啊，咁有隻牛啊，呢個都幾特別。發現咗一個叫做和園嘅景點啊，咁而家順路咧都順便睇埋啦，都好似幾靚。3A 級嘅景點啦。餵魚啊！咁呢啲乜魚乜園咧，例牌都有個魚池嘅，咁俾啲人餵下魚啦。咁咧呢度隔離咧就有間好靚嘅酒樓添。好靚嘅盆景。仲有個艇，好多嘅鴨啊！仲搞緊呢個展覽啊，李淑勤啊，呢個佛山剪紙傳統工藝。嶺南園林藝術嘅展覽。林樓。
一個皮影劇場啊，咁因為有幾場，而家等一等先，2點半有一場。日丽，只见荷花盛開，一隻美麗的仙。那好，我就钻给你看。我钻。这回我看你还往哪里跑！睇完呢個海園啦，咁都幾多嘢睇啊！咁有皮影戲啦，係啦，咁咧就而家就會去呢個碧江金樓啦。咁係打滴滴過去啊！啱嚟到呢個金樓啦，15蚊入場費呢個。冇啦，後邊應該出翻去啫嘛，你一出翻去呢條主道。唔係意思即係長啲啊！你打咗啦。你可以每日去咩啊？我影咗嘛？
金樓15蚊，最主要睇啲金啊！睇完呢個金樓啦，咁其實呢個叫做學課樓啦，咁就有啲金喺裏邊嘅啦，咁咧都幾靚嘅其實，咁同埋佢有啲古仔啦，有個自梳女啦，同呢個講一個醫生嘅，係啦，咁而家睇完啦，咁咧就會去食啲嘢先嘅啦。跟住咧就去金樓隔離呢間盈翠腸粉度食飯啦。呢間盈翠腸粉都幾地道啦！呢個係三寶腸粉，呢個係煎餃、艇仔粥，呢個係鮮蝦雲吞麵、生菜。